大家好，我係 Jacky 啊。咁今日要講嘅係風模型嘅斯巴達戰士，係啦。咁係風模型嘅素體咧，就配上斯巴達嘅戰士咧。咁風模型都係一開始都係做素體嘅，因為嗰段時間有個新廠全部會出自家嘅素體，咁佢係其中一款嚟嘅。咁估唔到就做斯巴達戰士，因為佢係比較瘦削嘅。咁斯巴達戰士就啱啦，嗰種瘦削但係有鋼條型嘅身形，佢係做得幾好嘅。你一淨係睇個款嘅話。咁咪揀咗個普通版啦。咁應該個分別就係豪華版係有血腥血淺嘅效果咯。咁其實應該差唔多嘅，我唔知仲冇嘢多，我冇印象，所以我揀普通版，因為我唔係好中意佢有一啲血淺嘅狀態嘅。咁一個頭盔啦，咁樣嘅個頭盔係磁石嚟嘅，掹得嘅。咁跟住個頭啦，同埋條頸啦，可唔可以算幅度算大嘅？向後咬啦，可以咬到咁多嘅，再高啲就唔得噶啦，但都算唔錯啦。跟住立低個頭啦，可以屈到咁緊要嘅，屈到去望得好低嘅，咁咪算係唔錯嘅可動。左邊啦，右邊啦，非常唔錯啊！呢條頸即係個頭同埋個頸呢度有一節有兩節嘅可動，你會見到佢係幅度算唔錯嘅。咁你夠啦呢個頭嘅動作，跟住個披風就阻住嘅，係啦，可唔可以拆過咗佢咧？套住嘅啫。跟住你會見到呢度啦，係啦，有一個蝴蝶嘅關節啦，喺呢個位置啦，可以，因為佢都冇衫嘅，所以佢係做一個夾手啦，係舒服嘅。係啦，跟住舉高手啦，超過90度啦，咁係即係一定要滿足嘅，而家啲新類型嘅素體啦。咁跟住呢個手臂啦，呢度轉動啦。可以拍翻落嚟啦，冇蟹手嘅佢其實冇問題嘅。跟住呢度啦，一個雙關節啦，可以接到咁多，其實好足夠嘅啦。呢啲就真係有做雙關節啦，係啦，起碼接得嘅幅度咧，因為肌肉係會頂住嘅，咁起碼接到呢度係足夠嘅。如果你接到咁樣咧，就真係唔足夠啦。咁樣咧係非常足夠嘅，作為一個雙關節。咁啦就會伸長啦，呢個雙關節，即係美觀就冇辦法啦，就真係爭啲噶啦，因為你會覺得呢嚿嘢好長。咁但係佢長就係為咗避免肌肉會頂住佢嘅手臂啦。係啦，你會見到呢度個雙關節嘅設計啦，跟住手啦，有個波載啦，係啦，咁就算夠噶啦，足夠啊！我覺得呢個可動係呢個手嘅可動，咁呢個一樣啦，唔多講啦。都係一樣，係一個雙關節嘅設計啦。係啦，雖然你會覺得個雙關節接起上嚟係有少少核突嘅，係啦，呢個啲人唔係好中意嘅，覺得係即但只係我覺得係即係可動設計嘅取捨嚟嘅，即係佢個狀態嘅問題啦。咁嘅都冇棘住嘅，咁跟住條腰啦。係啦，佢可以做到完全接埋啦，呢個就非常高嘅可動啦，完全接埋。但係咧，佢有樣嘢就唔之前講過啦。如果咁接埋呢度就會露咗一個罅位啦，係啦，一個空嘅 crack 喺呢個位置，咁係唔好嘅。正常嚟講，我之前都講過啦，有啲方法喺入邊就做到一塊嘢咯，即係好似有一塊呢肉色嘅嘢遮咗呢個位置，咁樣咧你就唔會見到呢度突咗出嚟咯。如果唔係咧，你呢個係為咗可動咯，所以就唯有呢個設計，你就會見到有個罅 crack， 有個空間，有個裂縫喺呢個位置，咁就唔靚嘅。咁當然啦，你好少會屈到咁嘅樣啊，你屈到咁嘅樣，咁同埋都係有塊嘢遮住啦，都唔緊要嘅。你要做呢啲動作，嗰塊嘢唔除得噶嘛，咁下面係褲嚟噶嘛，裙擺嚟噶嘛，呢個就布嚟嘅，咁嘅。咁可唔可以做一字馬咧？嗱，我以為呢嚿嘢會頂住噶，但係佢有計好咗嘅，係得嘅。一字馬係完全 fit size 嘅，冇問題。繼續隻腳嘅可動嘅設計咧，可唔可以踢咧？我踢咧，係咪可以拉咧？下拉，佢冇做一個下拉喎。踢咧，其實係90度嚟嘅。再高啲都冇噶啦，係啦，咁我有少少失望嘅，係啦。雖然我覺得佢上腰都接得好緊要，
咁踢如果可以再勁啲、伸長啲、踢高啲，就會再可動度大啲嘅。反而呢度有少失望，但係都合理嘅。頭先都展示到啦，佢係做到一字馬喎，係啦，一個壓腿啦，冇問題嘅。因為呢個係軟膠啊，所以唔頂住佢。咁都要順翻去扭啦。係啦，可唔可以踢咧？咁個十度係冇辦法，我諗係呢個裙擺始終會棘住咗佢個可動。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係佢冇做一個下拉式嘅腳嘅關節啊。如果係下拉式就可以避免呢件事嘅。咁樣佢冇做啦，咁唔緊要嘅，可動都還可以嘅。跟住你見到啦，呢度有一個佢嘅大腿嘅可動啦，都幾靚嘅。但係啦，都係啦，你呢度睇係一個罅位嚟㗎啦。睇下先，係啦，呢度會有個空間啦。咁但係唔緊要嘅，淨會遮住嘅俾條裙，所以其實你呢度露咧就冇問題嘅。我只係因為要俾大家睇鎖動，我先揭起佢條裙啫。咁嘅，跟住一個折啦，咁係 OK 嘅，一個接得埋嘅一個雙關節啦，非常唔錯啦。係啦，踢腿啦，亦係唔錯嘅。咁呢度都係啦，雙關節啦。再次試下接地啦，一個腳踝啦。嗱，呢啲好基本嘅啫，我覺得冇乜特別嘅。小心個腳踝，我覺得會斷啊。所以佢都俾咗包再嚟嘅，佢驚你玩到斷啊。咁小心啲啦，就冇問題嘅。跟住一個接地，好緊要嘅一個接地。咁可動係非常之，我覺得唔錯嘅，係爭少少嘅啫，我覺得。咁樣嘅。咁斯巴達戰士梗係最出名有個盾啦，係啊，咁佢都好醒目嘅。有一個扶手啦，另外再裝咗一個扶手啦。個扶手係一個筍位嚟嘅，cut 入去嘅。咁就裝咗，都幾難裝嘅，裝隻手啦，再裝呢個金色嘅嘢，就塞翻入去啦。穿跟住先去套晒成套嘢，咁個盾就會即係做得比較實淨嘅，起碼拎上嚟唔會跌咯。因為咧其他廠咧，做美國隊長都係咁玩嘅，但係成日會甩咯呢個位置。係啦，因為佢做嗰個就唔係一個筍位，係啲柱形嘅，通常都會好大機會會甩翻出嚟。咁佢做一個筍位咧，就會真係會實好多嘅。係啦，做一個斯巴達戰士盾牌就好緊要嘅。有把刀啦，係啊，斯巴達嘅刀啦。咁佢好醒嘅，佢係一個拆得嘅設計嚟嘅，因為佢可以穿翻喺佢個身度嘅。咁喺呢個位置嘅，呢個位置呢個嘢咧都有做個可動，可以轉動嘅。咁你就可以配翻把刀啦，插翻過去啦。跟住佢都係一個筍位嚟嘅，佢唔係一個柱體嚟嘅，所以棘翻實佢啦。咁你就可以掛咗把刀喺個身度啦，非常之有醒目嘅。好啦，斯巴達嘅長矛啦，咁個塗裝都係上得唔錯嘅，即係膠嚟嘅啫，但係上得唔錯嘅塗裝嚟嘅。係啦，咁佢個頭啦，有個大蝴雕啦，就係咁樣嘅，咁咪扭咗個筋。咁個樣其實都整得一般嘅啫，我覺得。睇下大家睇啦，跟住佢嘅髮型咧可以掹出嚟，變成一個光頭啦。然之後吸翻個頭盔落去啦，一樣都係磁石嘅。咁樣幾醒目嘅一個設計啦。咁跟住佢有另外一個頭啦，就係一個擘大個口啊，係鄭嘉穎啊咁嘅，咁一個樣啊，都可以吸翻個頭俾佢啦。仲可以，咦？其實係咪可以有你兩個髮型咧？係啦，即係佢個頭，呢個鄭嘉穎頭啊，係啊，佢個髮型可以反轉，因為磁石嚟嘅。咁但係好好笑咯，咁就會咁又有兩個，呢個就大叫樣啦，同埋有一個就呢個啦，一個羅模樣啦，兩個啦，冇乜特別啦，至少俾個咩，但係醒目嘅一個磁石嘅設計啦。係同樣都可以帶翻個大叫，係啊，但真係好似鄭嘉穎，我唔知點解個感覺上係啦。咁喺比例上邊啦，佢即係大個 SHF 啦，同 TB Legend 反而好夾，因為斯巴達戰士我以前買都係 TB Legend 嘅，係啊。不過呢個其實好似係羅馬兵嚟嘅，佢唔係斯巴達戰士，應該係呢個先係啊。呢個係斯巴達嘅
隊長咯，個盾我都唔知去咗邊。咁都好耐之前嘅玩具嚟，好多年前，好幾年嘅咁樣嘅。最後一講翻啦，值唔值大家買咧？我覺得都 OK 嘅個盾咧。斯巴達戰士個可動係非常之唔錯嘅，個接地踢腿係爭少少，但係唔係好大問題。磁石嘅頭髮醒目，磁石嘅頭盔醒目。佢做咗一樣嘢就係嗰啲配件冇咁易甩咯，起碼有諗過，因為有啲人嘅設計就係啲配件係非常之易甩嘅。咁啊，我覺得唔好嘅。如果你咁易甩，其實好煩嘅。例如呢個盾咧，佢做得好實嘅。咁咪即係作為一個斯巴達戰士嚟講，係非常之一定要做得足夠嘅，起碼唔會跌盾先啦。你記得 SHF 啊、Marfat 啊，就算係 Mesco 啊，都有機會拎唔實個盾嘅，會甩嘅。咁佢呢個用，即係佢唔係用個柱啦，佢用一個比較柱，即係以試鎖匙一個筍位嘅方法啊，入筍嘅方法棘實佢咧，係實過你用一個圓柱形嘅。係啦，其他廠都可以參考，雖然都好難上，但係冇咁易甩咯。你嗰啲咁嘅圓柱形係好易甩出嚟嘅，呢個係有諗過嘅。咁跟住把劍啦，佢諗到拆開啦，呢啲係 Figma 嘅邏輯啦。Figma 做呢個嘅哥布林殺手都係咁樣去做佢把劍嘅，咁係醒目嘅，因為可以收喺個劍套度，而個劍套佢都有做到一個可動啦，同埋可以喐佢喺度。係啦，跟住佢有袍啦，個有布啦。係啦，咁其他嘅可動係唔錯啦，相關節做得唔錯啦，可動非常唔錯啦，磁石頭盔所有嘢都 fit 嘅。作為斯巴達戰士係唯一嘅手型真係唔多，其他嘢真係冇乜好爭拗嘅咁樣。非常建議大家都入翻隻嚟玩下。係啦，咁唔知佢會唔會再出其他角鬥士或者羅馬士兵啦？我唔知佢將來會有乜嘢嘅即係走法啦。咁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嚟緊就其實就準備動漫節嘅嚟緊啦，係啦，都嚟緊呢下個禮拜就記者會嘅啦。如果你要講翻嘅，咁啊到時再話俾大家聽有咩睇啦。嚟緊月尾就有動漫節啦，就屬於大單嘢啦。咁我 channel 可能即係玩具更新就真係要暫時停一停添啦。係啦，咁動漫節有咩心水咧？暫時預告嘅係 Alpha Max 嘅，我都係唔擺圖啦。呢啲我都係齋講算啦。Alpha Max 嘅超人啦，即係佢出元祖超人啦，巴魯坦星人啦，係啦。咁跟住哇，阿加亞嘅 V1 啦，阿古路嘅 V1 啦。嗱，我兩隻就唔買㗎啦。我覺得同 V2 有咩分別啫？V2 我又唔求 V1 啦，咁咯。係啦，咁跟住其實佢有 Gel 啦。2set 啦，其實上年都有 show 啦，睇下今年係咪會做啲啦。因為試過另一間廠嘅 Zero 啦，係啦，咁都我嘅評價係可以接受咯。但係如果係正價嘅話，就真係有少少問咯咁嘅。咁跟住另外嘅就 Judas Toy 啦，嗰個 SCCC 嗰個頭啦，係啦，咁跟住同埋SCCC 有羅拉 G.I. Joe 啦，我呢個有興趣啊！我睇下現場嘅孩之寶有冇得買先，應該有嘅 G.I. Joe 嘅嘢佢有嘅。咁等等啦，暫時有好多項目我都唔知嘅。咁詳情嘅到更新先啦，同埋大家想我影多啲女啊，影啲玩具啊，定係分開係女啊，定係玩具啊兩條啊？我諗下先。同埋我呢排度緊啦，係咪要買 DJI 啦，方便拍呢啲活動啊？睇下 Storm 啦 ，Storm 係同精品噶嘛。今年有佢上次動漫節佢剪啦，佢今次又唔知要剪啲乜嘢啦。不過我諗佢唔多啊，其實佢到時再睇下啦。咁跟住其他牌子啦，海虎啦，海虎都頭先都講過，預告過佢會擺啦。係啦，我諗應該唔係 Kid Concept 係 Kid，佢嗰間係 Kid Concept 定 Keep。另一間咧我唔知啊，可以再問佢啦，睇下佢咩啦。咁就佢其實諗住喺動漫節出貨添啦。咁但係海虎就啲人就又係孖叉佢啦，好努力咯，但係唔靚咯啲嘢係啦。咁即係海虎單嘢就好笑嘅，係啊，呢啲真係睇下會唔會開翻個直播講下嗰單嘢好笑。因為 Devil Toy 嘅玩具我開過㗎，但係 Devil Toy 嘅1:12係好靚嘅，但係海虎係當年佢俾人孖叉嘅，即係你會好唔明點解呢間廠一個天一個地，
可以生出咁遠嘅。係啦，好咁我哋就嚟緊下條片再見啦。呢條片都下個禮拜今個禮拜而家係7月頭嘅，呢條片我諗都要下個禮拜7月中出嘅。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